序言：喺脆弱中看見光。喺某一個瞬間，你係咪都感覺到一種莫名嘅疲憊？表面上，生活似乎一切順利，工作按部就班，家庭睇起嚟和睦，社交亦都維持得體。但係喺內心嘅深處，總係有一種冇辦法填補嘅空洞，一種揮之不去嘅無力感。我哋習慣咗戴住面具去生活，喺同事面前展現從容，喺朋友面前強撐體面，甚至對住最親近嘅人都唔夠膽輕易咁示弱。我哋從細就被教導要堅強、要成功、要贏，但係好少人講俾我哋聽，如果感覺到脆弱嘅時候，應該點做？其實你嘅脆弱很正常。呢一句唔係一句簡單嘅安慰，而係一個被長期忽視嘅真相。脆弱並唔係一個缺陷，亦都唔係失敗嘅代名詞。佢係內心嘅真實反應，係靈魂發出嘅求救信號。佢提醒緊我哋，走得太快啦，應該停下嚟，等等自己嘅心。背負得太重啦，應該放下一啲不必要嘅負擔。我哋總係試圖擺脫脆弱，卻忽略咗佢嘅另一邊。脆弱剛好就係重生嘅契機。你的脆弱很正常。呢一本書並唔係要教你點樣去消除痛苦，而係要你學習點樣同痛苦共舞。佢唔承諾俾你一條平坦嘅道路，但係會講俾你聽點樣喺風暴之中站穩陣腳，點樣喺破碎之中重建一個更強大嘅自己。喺呢度，我哋唔去講點樣飛黃騰達，只係傾下點樣安頓身心；唔去講點樣戰勝別人，只係講點樣同自己和解。正如書中所講，痛苦本身或者冇辦法避免，但係我哋面對痛苦嘅態度卻可以選擇。生活唔會因為我哋嘅脆弱而停低腳步，但係我哋可以選擇如何去面對佢，如何令自己喺困境之中觸底反彈。如果你正感覺到身心疲憊，又或者喺困境之中迷失咗方向，願呢本書可以好似一盞燈咁指引你走出黑暗，揾到前行嘅力量。真正嘅強大從來都唔係冇軟肋，而係帶住所有嘅傷口，依然選擇向光而生。呢一條路曾經有人走過，而你都可以。